之後咧就把一寫咗就揼撚住晒呢班陀地，班陀地係收大耳窿嘅，佢匿喺 Terrace 嗰度，我唔撚同你做生意嘅 Terrace，我唔撚同你做生意有咩人做鬼？你揾唐人同我講啦，我唔撚知你噏乜，你扮乜撚嘢啊？我屌你老母啊！我屌你老母啊！你班唐人，你班印度鬼你圍鳩我啊！你揾咩印度鬼你班唐地你圍鳩我啊！我屌你老母啊！踩撚蛋！我屌你老母會出聲頭！我屌你老母會出聲頭咩？死臭果！死臭果壞人死臭果！fuck you 死教會！你揾咩印度你黑鳩我啊！我屌你老母收陀地啊！你收我陀地啊！你大耳窿啊！你大耳窿啊！嚇！Richmond 你班臭教會壞人教會！你冇撚扮嘢啊！你冇撚扮嘢死婆！你想收我陀地啊！我而家係溫哥華，我未嚟幾個啊！玩陀地啊，搞班賓妹，係搞班妹做陀地，玩班印尼婆咧就喺度橫行喺度街度，跟住咧我要攻擊小朋友，我要攻擊細路仔，喺學校度襲擊細路，喺翻個學校嗰邊，喺翻個國際學校 Lawrence Park 將軍澳，係啊，跟住去到灣仔嗰邊，灣仔。銅鑼灣啊，佢夾一班賓妹，係一班陀地同大耳窿咧，就夾一班賓妹 ，HSBC 嗰邊夾嘅 ，HSBC 夾陀地同埋大耳窿啊嘛，佢係咁樣做㗎，佢淋紅油㗎嘛 ，HSBC 專係搞人哋小撚心啊 ，HSBC 有班印度鬼教人淋紅油嘅，專係惡意攻擊陷害謀殺嘅，班大耳窿賴屎咁賴出嚟嘅，搞一班賓妹。印尼婆出嚟，你喺你屋企賴屎賴出嚟㗎。惡意攻擊啲細路仔，惡意你攻擊啲嘢食，惡意攻擊你人，惡意你攻擊你屋企，小撚手啊！賴屎玩賓州咯，喺尖沙咀。周圍恐嚇勒索啲細路啊，係啊，佢叫班賓妹嚟搞鳩衰你屋企啊嘛，嗰班陀地，你咪問翻班陀地救乜撚嘢咯？溫哥華班西區有班臭婆啊，佢夾咗班賓妹。死婆班陀地，嗰死臭鬼就惡意攻擊細路仔喺唐人街啊，喺 Richmond 啊，喺 Richmond 喺唐人街啊，恐嚇勒索細路仔啊，華人社區啊，華人社區，尖沙咀華人社區溫哥華，尖沙咀華人社區溫哥華，喺灣仔咧嗰度有班陀地嘅，就睇住班雞竇咧就係南亞幫嘅。南亞幫灣仔咧，灣仔球場嗰邊咧有班南亞幫咧係睇住班雞竇嘅，咁有班死狗咧，SA 集團嘅嗰班陀地咧係串謀嗰班加拿大嗰班死婆咧，係啊西區嗰班死婆 UBC 嗰班死婆啊，就諗住咧強姦細路，恐嚇勒索，唔俾細路讀書，唔俾細路寫字，唔俾細路讀書，唔俾細路寫字，喺灣仔啊，灣仔有班南亞幫啊，係啊。唔俾人返學，唔俾人寫字啊！小撚心啊！佢話咧揾人恐嚇勒索，陀地嚟㗎，有乜陀地同大耳窿？佢過嚟收啲細路仔大耳窿喎，佢收啲細路仔大耳窿啦，佢收啲細路仔陀地啊過嚟，恐嚇勒索收走晒啲小朋友啲咧，就攞佢啲嘢咧，係啊強姦勒索，係啊色情刊物，叫大靠咧偷晒啲人啲資料，偷晒啲資料咧就周街派啊！周街俾啲豬派啊，周街俾紅間勒索啊，佢叫啲咧叫佢任武行喎，叫班豬任武行咩意思啊？叫班豬任武行即係謀殺嘅暗號嘅動機，係謀殺嘅暗號啊，謀殺嘅暗號啊，佢任武行即係謀殺嘅暗號喺呢個情況下咧，嗱佢就係用呢個名，用啲電影嘅名啊，用電影嘅橋段咧嚟進行謀殺嘅暗號嘅動機啊。佢尖沙咀去到溫哥華 UBC， 就算係間謀殺，就揾啲陀地，揾啲賓妹，揾乜傻婆出嚟你就唔好行喎，係個謀殺嘅暗號嚟㗎。喺個情況之下，佢攞啲電影嘅組織嗰啲謀殺嗰啲字眼，轉成謀殺嘅字眼，直成一個暗號嚟謀殺小撚心啊！喺溫哥華印度幫臭鬼幫華人社會尖沙咀聖安德烈堂。聖安德烈堂喺個謀殺嘅暗號背後就叫班傻婆出嚟，周圍轉衰啲人，收陀地大耳窿，小撚心啊！捉晒班人坐監啦！廉政公署麻煩你進行呢個採訪同埋落口供，並且作出檢控。呢首陀地係做乜撚嘢啊？嗱，我哋開 studio 嘅，係我開鋪頭班友打鳩我哋 investment，唔俾我哋投
資唔俾我哋投資，跟住44年我未驚過資料、電腦資料打撚爆我哋間鋪頭，我哋去咩粗餐買餸，佢就落嚟 studio 嗰打撚爆你屋企，後撚住你出44街，年我哋未驚過。你翻屋企去揾人就笑鳩你，閪鳩你面啊！咁班華人社會咩粗餐做呢啲陀地咁嘅閪嘢啊！我屌你老母死八婆！我未嚟見過，我未嚟見過，我未嚟見過啊！跟住佢就佢啲封口，係佢個恐怖集團嚟啦，因為佢怕俾人知啊嘛。走資咩意思啊？走資即係唔俾人知嘅其中一個暗號，而裏邊係包含嘅係一個謀殺嘅目的，所以佢就唔俾人知。喺呢個情況下，係一個謀殺嘅暗號，係一個逃走嘅方法嘅一個暗號。走資，跟住咧叫啲人走資，俾人知，跟住叫人封口。封口嘅意思咧，即係將封口。我哋平時咧點樣封住個口咧，唔撚俾人講嘢，佢就用呢啲方式嘅暗號，就恰鳩啲人，就恰鳩啲人，揾啲陀地嚟恰鳩啲細路仔，揾啲陀地嚟恰鳩啲學生，恰鳩啲細路仔，恰鳩啲學生，跟住搶走佢啲嘢，跟住封口唔俾佢出聲，跟住玻璃謀殺。玻璃 killing murder， 你班陀地做噶嘛？因為賊嚟啊，佢就捧咗班賊同埋陀地咧上去揸飛機。依家就係咁樣謀殺啲細路仔，唔俾啲細路仔讀書，已經冚住檔嘢，冚住檔嘢一轉走咧，佔走我哋啲細路嗰啲 market 嗰啲位，跟住調撚住個角色，跟住咧就出嚟強姦勒索、恐嚇勒索、陷害謀殺。喺班西區有 UBC 有冚家產啊 ，UBC 有冚家產就做緊嘢，你搞啲學生就做緊呢啲嘢啊嘛。事實係咁啊嘛，有班陀地嚟就走謀殺啲細路，有班陀地就出嚟收大耳窿，就叫班婆婆，叫班婆嫂，叫班咧扮闊太，咩粗得扮闊太，就阻住啲學生翻學讀書，唔俾人翻學，唔俾人翻學咩粗攤你鳩埋，喺度扮晒嘢，叫班傻婆出嚟，有班闊太，有班傻嘅闊太，有班白痴嘅闊太都戇鳩嘅，戇鳩白痴嘅。退休冇嘢做出嚟做陀地啊！喺度恰啲細路，恰啲學生，佢打死啲細路啊！咁咪乜臭鬼咩粗攤？小撚心啊！華人社會，溫哥華華人社會，小撚心啊！尖沙咀跨境萬人集團過嚟操控住溫哥華141，跟住叫啲傻婆出嚟打死細路，嗰陀地嚟㗎！你係咩粗攤？你係咩活魔？你係咩粗攤啊？你係 Richmond Centre， 小撚心啊！乜地圖嚟㗎？有乜地頭蟲？係啊，擺通晒啲餐廳，叫啲人落毒㗎，叫啲人食物落毒㗎，小良心啊 ！Barbecue Master，Superstore 度，係啊，燒味檔啊，小心啊！同班地勤啊，係啊，全部 airline 啊，嗰班啊，嚇啲細路啊，打死細路，唔俾人坐飛機啊！小心啊！班印度鬼落毒啊！周圍落毒啊！小心啊！你冚笨州啦！溫哥華你班冚家產，陀地出去冚笨州啦！咩粗攤？你出去冚笨州啦！你出去冚笨州啦！幫佢叫 Mercer， 你出去冚笨州啦！叉燒餅，你出去冚笨州啦！叉燒餅，你出去冚撚冚笨州嚟係啊！出收陀地啊！未人見過啊！屌你老母死八婆！我印度嗰啲完全唔會同佢做生意嘅。如果阿拉斯咧就你揾印度鬼過嚟同我做生意喺 Terrace 嗰度，我哋唔會收你啲電話㗎。係啊，我哋唔會同你做生意，講咗好多次㗎啦。你揾印度鬼嚟打電話 Terrace 嗰度，我第一，我係唔想同你印度人做生意。第二，我唔知你啱乜鳩。第三，你班冚家產想套我料，跟住就想咧喺呢個印度嗰度咧，唔知點樣搞人哋啲資料。呢班冚家產偷你私人資料，跟住周圍派㗎。佢同呢班印度鬼咧就揾班陀地，嗱我哋文化唔撚同嘅，佢哋中意揾班陀地咧，揾班陀地嚟偷嘢嘅。呢班印度鬼，咁班豬媽咧就冚咗落去，冚撚咗條撚，冚咗條撚之後咧就揾141就揼撚住晒呢班陀地。咩陀地收大耳窿嘅，佢匿喺 Terrace 嗰度，我唔撚同你做生意嘅 Terrace， 我唔撚同你做生意啊！咩印度鬼，你揾唐人同我講啦，我唔撚知你噏乜，你扮乜撚嘢啊！我屌你老母啊！我屌你老母啊！你班唐人，你班印度鬼你圍鳩我啊！你揾咩印度鬼？你揾陀地你圍鳩我啊！
Royal Band 死臭婆，華人死臭 China 婆， Town 粉咗死教會，皇家銀行你話人 China 我 Town 我屌你老母收陀地啊！你收我陀地啊！你大耳窿啊！你大耳窿啊！喂，做乜你乜臭教會、華人教會？你無論扮嘢啊！你無論扮嘢死婆，你想收我陀地啊！我而家係溫哥華，我未嚟見過啊！毒媽嚟㗎，溫哥華班毒媽嚟㗎，想毒撚死人㗎，迷撚咗班臭鬼，俾條撚含撚住咗，嗰班溫哥華班阿媽，有班溫哥華唐人有班阿媽，就俾班死臭鬼含撚住咗條撚，出去搞撚到傻撚咗，啲細路仔仲要打撚死埋啊！小撚心啊！你班死傻婆，溫哥華班華人死傻婆，你黐撚線嘅，你收你陀地啦，你收你大耳窿啦！未嚟見過啊！你含你嘅笨走啦！你含你嘅笨走啦！你含你嘅笨走啦！溫哥華 Richmond， 你要含你嘅笨走啦！你叫翻傻婆出嚟含笨走啦！你咩教會嘅班出嚟含笨走啦！你含笨走啦！溫哥華你班冚家產，我哋出嚟含笨走啦！乜做得？你出嚟含笨走啦！你出嚟含笨走啦！我哋叫 Master， 你出嚟含笨走啦！陳小平，你出嚟含笨走啦！陳小平，你出去含撚含笨就嚟係啊！白痴，出收陀地啊！未嚟見過啊！屌你老母死八婆！我印度嗰啲完全唔會同佢做生意嘅。如果阿拉斯咧就你揾印度鬼過嚟同我做生意啊！喺 Terrace 嗰度，我哋唔會收你啲電話㗎，係啊！我哋唔會同你做生意，講咗好多次㗎啦。你揾印度鬼嚟打電話 Terrace 嗰度，我第一。我係唔想同你印度人做生意。第二，我唔知你啱乜鳩。第三，你班冚家產想套我料，跟住就想咧喺呢個印度嗰度咧，唔知點樣搞人哋啲資料。呢班冚家產偷你私人資料，跟住周圍派㗎。佢同呢班印度鬼咧就揾翻陀地，嗱佢文化唔撚同嘅，佢哋中意揾翻陀地咧，揾翻陀地嚟偷嘢嘅。呢班印度鬼，咁班豬媽咧就冚咗落去，冚撚咗條撚，冚咗條撚之後咧就擺咗死啱就。住晒班陀地，班陀地係收大耳窿嘅。佢匿喺 Terrace 嗰度，我唔撚同你做生意嘅。我唔撚同你做生意，有咩印度鬼你揾？我撚即你噏乜？你扮乜撚嘢啊？我屌你老母啊！我屌你老母啊！你班唐人，你班印度鬼嚟圍鳩我啊！你班印度鬼你班陀地嚟圍鳩我啊！我屌你老母啊！踩撚蛋！我屌你老母會出聲頭！我屌你老母會出聲頭啊！死臭婆！死臭婆！華人死臭婆！fuck you死教會！你話乜印度你黑鳩我啊！我屌你老母收陀地啊！你收我陀地啊！你大耳窿啊！你大耳窿啊！喂，做乜你乜臭教會、華人教會？你無論扮嘢啊！你無論扮嘢死婆，你想收我陀地啊！我而家係溫哥華，我未嚟見過啊！我將佢坐監，再收過再坐監，人證物證俱全。喺度再收過意思咧？即係之前已經收多次㗎啦，即係佢做㗎啦。雲雲話會再收個陀地，意思即係小心呢個女人講嘢啊！呢個係某制嘅暗號其中一部分。再收過意思即係重新再收過，即係之前係佢做㗎啦。再坐監，廉政公署，麻煩你即刻派人行動。香港溫哥華93角。香港奇案，溫哥華。